太細，一個太大，啱啊！唔錯，成整。點解冇垃圾桶㗎？啦啦啦啦！good。誒，個仔翻嚟啦！嚟，哇，出面係咪好凍咧？嚟，嗱，老豆今日特別泡咗碗麵，包你中意嚟，試先。嗱，係咪好正咧？嗱，哇，睇下。唔肚餓咯。嚇？唔肚餓？唔肚餓。點解多士？我翻上房，我有嘢做。阿仔啊，點解啲唔食啊？啲麵唔啱食啊？如果唔係，阿爸可以整個多士你食嘅喎。點啊？仲有想問下你大學嗰啲嘢搞成點啊？如果你需要嘅，我可以幫你㗎，好冇？嗱，阿爸咧就買一份禮物俾你，我擺喺門口啦。嗱，你得閒自己攞出嚟攞啦，好冇？嗱，我唔阻你啦。不如一齊出去食飯咯。嚇，食飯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等，我識你食，OK。你對手問咧，而家唔係冬天，我用唔着住咯。唔緊要，唔啱，買個份。唔係我中意啊。咁咪好咯，咁咪好咯。我都買咗啲嘢俾你。嚇，俾我？哇，咩嚟㗎？蒸炒小菜，哇！OK， 得，小菜得，我識煮，好好睇。我哋出去食飯。好啊，let's go，OK，